而家姐剛剛轉咗2000蚊俾我哦，唔知老婆歡樂咁。喂，老婆啊，老母話啱先家姐轉咗2000蚊俾佢啊，大家都係做女嘅，而冇理由輸蝕噶，要轉翻3000蚊俾你老母。你老婆好食懶做，乜都唔做，邊有新抱咁樣噶？喂，姐夫啊，以後呢啲屋企有咩粗重嘢、邋遢嘢，全部俾晒我家姐做。我老母話我家姐嫁過去係做嘢嘅，唔係享福噶。哎呦我的媽！你小朋友都去晒返學啦，你老婆應該要搵份工上啦，日日都使兒嘅錢。有打電話咩水？我打電話幫你搵份工啦，我都咁大個人咯，你仲日日喺屋企使我老豆錢？關注我，帶你變瘦變靚變好睇。